我見有啲片咧，佢喺度直去嘅，不過咧你要落翻隧道，要過橋隧道咯，跟住拱架車上去咯。係咪啊？要直去？係啊，即係我見有啲片係咁樣去嘅。過橋但係佢。其實你知唔知呢度咧？可以去到鹽田㗎，即係唔使兜嚟兜去嘅。不過而家唔俾單車落啊！即係以前冇唔俾單車入嗰個牌㗎，即係一落隧道啊！你今日有不准單車進入嘅，以前冇呢個牌㗎，即係我睇啲片啊，我見過。咁你一落咗去咧，去鹽田咧擺好多嘅。個彎就到啦，我睇片啊，唔知啊。呢
差唔多。喺隧道咧，可能喺隧道轉個彎嚟呢度啊。你睇上少少咪好咯。我咪就阿耀啊，因為阿耀係咪掛住個貨櫃碼頭啊？所以上嚟影張相先啊！真唔知道。而家全部你。你要慢慢炒仲好啊！唔使炒咁快，跟你隻羊死樣得㗎。哦，咁啊係喎，過夜佢要飛翻工喎。要翻少入。未必嘅，因為呢節咧就唔係中門即嗰啲環海嚟㗎嘛。哇！上次我哋個避雨嗰邊啦，嗰啲大。啊，就到啦！我屌你啲女嗰啲。屙尿你唔撚食煙咩？廢話。啊，咁你踩啱㗎啦，踩下停下唞下啦，因為喂，我嗰次就係啲廁所嚟嘅。做咩啊？係啊，佢幾廁所啊已經洗手間。呢個有一次去過啦。係。大梅沙这边是这边吧？對，一起走，一直走，还有可以啊，一條路，一条路，很近的。很近的。啊，哦，好的，你们是本地的吧？我們都是去哪裡？我們上港。哦，好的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走。
星提示陡坡危险，请下车推行。温馨提示陡坡危险，请下车推行。哎呀！哦，好多條死啊！温馨提示陡坡危險，請下車推行。屌你多半條都死啊！呢個啊，喂啊，繼續啊！9.3咗而家，9.3咗喎。咁如果唔係點啊？一路咁去啊？你會唔會做一陣先？係咯，我如果冇就去到南澳咯喎。你未肚餓係咪？唉，你哋話冇所謂，我話是但啦。係，如果未肚餓咪唔好食咯。你肥仔阿婆越肚餓啊嘛。未啊？我未㗎，幫我噏㗎咋。唔係我好耐啊嘛。你哋話是得啦，我真係唔肚餓㗎。你哋話今日肥仔肚餓啫，食咗2隻雞蛋㗎啦喎。唉，是但話食啲嘢啦，唔好餓親你哋屌。揾啲嘢食啊，求其啦，麵啊嗰啲咁樣咯。呢班人喂，大會賽啊！隻豬啊！有一日兜個圈，如果唔係喺呢間食，前面仲有件嘢食飯啊嘛呢間。已經有粉食喎。是啊，喂，仲有魚蛋粉啊喂！係啊，咁樣啲人啫嘛。佢哋屙尿啊！擺呢度咪得咯，我哋擺龍舟擺隔離咯。啊，你放在那里，怎么的？
側邊得㗎啦呢哦，個，呢度得啦。側邊得。